可唔可以分享你咧眼睛嘅問題啊？用咗眼機。嗱就咁樣嘅，咁我講翻帶翻之前咁多嘢先啦。咁其實隻眼就不係好差，咁啊又已經有白內障，兩隻眼都有內障。咁啊第二次淨係做翻左眼嘅白內障啦。好啦，做完之後個零禮拜突然之間一扎一聲，成個眼球一點一點，好似中咗散彈槍咁樣金啊！跟住咧左邊咧就有一個好似樹枝咁粗，由眼度睇出嚟就好似樹枝咁粗嘅黑影。好啦，咁跟住即時去睇醫生，醫生咧就話：嗰啲飛蚊咧，你慢慢就習慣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哋發現你咧有4個視網膜有4個穿咗窿，即時要做laser 去封翻佢嚇。咁跟住好啦，過咗5日再去復診，因為醫生都覺得嚴重啊，叫我好慢去復診。跟住好啦，復診呢就跟住醫生，你又多咗4個窿啊！又要再去做呢個 laser 咁啊，每一次都成8、9千蚊咁跟住啱啱咁啊過咗個禮拜，即係已經啱啱好接觸咗呢個眼機，咁啊都等1個禮拜啦，即係啱啱做完 laser 等1個禮拜後先再做。好啦，做咗2、3日，個飛蚊即時咧少咗好多，嗰個樹枝嗰個黑影咧。直情咧淡到而家好似唔覺，你唔去留意咧，佢都唔覺。哇！太好喎，非常之正呢個真係。哇！就係呢個眼機啦。好啊，多謝阿威奇分享。